三個真係好可愛嘅女仔啊，係咪啊？咁樣咧，我哋都有偶像活動呢一個咁經典嘅一個作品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有個再經典嘅好冇啊！咁跟住咧，我哋會有請 Extra 嘅。咁 Extra 咧係一個隨心出沒嘅團體。咁咧佢哋翻跳日系偶像同埋習舞為主嘅。佢哋咧有個宗旨就係勿忘初衷，並且享受舞台嘅每一個時刻。咁相信每一個表演者咧個心裏邊都係咁諗㗎。咁我哋咧佢哋咧會將表演咧 Vocaloid 嘅歌曲。咁我哋一齊感受 V 家音樂嘅魅力同埋舞步嘅熱情，好唔好啊？大聲啲，好唔好啊？係咁啊，乖啦。好，咁我哋有請 Extra。
曬觀眾。陣間就繼續落力啲打 call，因為我哋仲有3首歌嘅。咁先嚟自我介紹先，喺呢邊嘅 Miko 就係你阿 Lu 仔，跟住到重音嘅 B 仔，跟住到鏡音嘅范仔，仲有最後我長音嘅敏仔，多指教。咁接住落嚟，我想希望你大聲啲落力啲打 call，咪俾啲聲你聽下先啦。係，我哋咧有 IG 嘅，咁之後係啦，如果有需要影咗嘅片，記得咧 send 翻俾我哋，我哋咧會繼續 upload 最新嘅片俾大家睇。多謝大家。
好多謝 Extra 嘅表演。